三黃雞都好多，喺度買隻雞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菠蘿雞，香料有薑葱，有少少呢個青紅椒。咁呢半隻雞咧，我已經清理乾淨噶啦嚇，肺啊呢個腰啊都挖咗出嚟嘅。先切下個菠蘿先。咁呢度係半隻菠蘿啊，新鮮嘅菠蘿嚟嘅呢隻啊，我哋將佢切開佢，將呢個心咧切走佢。我要好，之後將佢切成一嚿一嚿嚇，1 cm 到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斬下啲雞先嚇。好，我哋加佢少量嘅鹽、白糖、生抽、蠔油、胡椒粉、1茶匙嘅生粉放埋邊先，撈佢嚇。我哋將啲味料撈勻之後咧，將啲生粉撈入去。嗱，我啲雞咧放咗調味料同生粉之後咧，一陣唔使打芡，佢有呢個自來芡喺度噶啦。咁醃過佢啲雞肉咧係非常之嫩滑嘅。好，嗱就咁樣嚇。好，燒熱個鑊，燒到佢冒煙，瀨2圈油落去，將啲雞放落去。好，咁你咁上下就打一佢嚇。反咗嚟之後，放啲葱頭啊、薑落去嚇。2片加埋咧，大概煎咗3分鐘到，我哋放少少老乾酒落去。嗱，呢啲想佢顏色靚啲嘅，你放少少老抽落去，收下佢。嗱，啲雞唔好煎到咁光喎，你煎晒嗰啲汁出嚟咧，就比較柴咁樣，好食㗎。我哋係加翻些少嘅水，冚蓋燜煮佢2分鐘。好，時間到。紅綠椒、菠蘿、撈勻佢，要保持有少少汁嚇，等佢煨一下啲菠蘿。好，咁啊，菠蘿同雞咧，最起碼都要有1分鐘嘅時間，等佢互相去吸收下。好，嚟收乾汁啦已經嚇。如果你中意落包尾油嘅，依家可以落㗎嚇，我就唔落啦。OK， 好，搞掂。好，等你試下先，雞同菠蘿，好嫩滑，酸酸甜甜，好正，好醒胃啊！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